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又係見到我嘅時間啦。我係 Andy，咁今日再唔係 live 啦，見到我就係我哋新嘅品牌 Wallpaper TV 嘅頻道。今日特登點解第一次 Wallpaper 嘅節目要係講呢樣嘢呢？咁大家見到頭先畫頭啦，好多類似嘅新聞就係話氣槍槍擊事件啦。咁氣槍槍擊事件到底關唔關我哋事呢？OK， 咁我哋今日想澄清一下關於近日媒體上面報道，就關於我哋用嘅氣槍嘅誤解啦。咁同埋我哋介紹一下我哋有關於我哋而家平時玩緊嘅氣槍，到底點樣可以作安全啲呢？咁之後我哋再會有一個文字嘅版本，再去同大家講翻描述翻呢件事嘅。OK， 咁而家講講我哋曾經玩過嘅槍先。我哋而家喺個新聞上面成日見到就係話，氣槍槍擊事件，哇！一講到幾百米嘅射程，到底有冇可能性呢？嗱，本人所講真槍都未必有呢個射程嘅，咁所以媒體係一個誤導啦。另一方面就係話，佢哋用緊嘅4.5mm 或者其他金屬嘅彈頭，俗稱痰罐仔啦，或者4.5mm 嘅鋼珠啦，又或者再大口徑啲嘅。嗰啲咁嘅類型嘅 CO2 槍或者係手動氣動槍咧，其實唔屬於我哋 War Game 生存遊戲嘅範疇，亦都唔屬於我哋平時玩緊我哋氣槍嘅比賽、射擊比賽啦，又或者 IPSC 嘅比賽，我哋都唔會用呢啲槍嘅。咁呢啲槍我哋等陣會再介紹。咁首先介紹一下我哋而家所玩緊嘅嘢先。OK， 喺我哋而家平時基本上我哋所謂叫 Airsoft 啦，咁我哋嘅 Airsoft 喺香港流行嘅玩緊，除咗我哋應該見到有嘅 BB 彈之外啦，咁仲有一啲叫 Paintball 嘅物體。Paintball 就係可能裏邊一粒珠裏邊有啲液體或者粉狀嘅，打落人度會散開，會有適應，咁嗰啲叫 Paintball 咯。咁我哋而家見到有呢啲珠仔，大家可以見到啦，係啦，呢啲珠仔其實係一啲塑膠做嘅珠仔。咁其實我哋通常就會有6mm 啦，又或者係8mm 嘅塑膠珠啦，我哋叫做，或者我哋俗稱我哋嘅統稱叫 BB 彈。咁呢啲 BB 彈咧就係用塑膠做啦，咁裏邊嘅成分其實我都唔係非常之清楚，所以唔敢亂講啦。咁呢啲嘅 BB 彈嚟講，係有咩特性咧？咁射到一啲硬物咧，其實佢就會散開嘅。咁當然啦，有某部分嘅質素更加好嘅就未必會散開啦。咁但係佢嘅gram 數咧，講緊一粒大約都係由0.2個 gram 或者0.12 gram 啦，最平常即係玩具槍細路哥玩嘅玩具槍0.12個 gram 開始，到呢啲我哋而家平時手揸住呢啲2個 gram 或者0.25 gram 係啦嘅 BB 彈。所以咧一粒子彈裏邊咧係非常之輕嘅。但係喺着重安全嘅情況底下，我哋都唔會用呢啲向任何冇着住安全裝備嘅人去發射嘅。因為我哋平時打生存遊戲或者叫做 War Game 嘅嘢咧，其實呢啲子彈我哋平時會着晒全套嘅保護裝備啦，例如有呢個 vest 啦，例如有呢個最緊要戴住嘅防護眼鏡啦，同埋一啲面罩各方面嘅嘢，而避免我哋去受傷嘅。呢啲係我哋平時見嘅 BB 彈啦。OK，另外我哋玩嘅槍械到底係咩咧？係咪所傳媒所講哇可以射到幾百米嘅情況咧？其實我而家介紹一下我哋而家時下喺香港經常性見到嘅我哋所玩嘅槍械啦。OK， 喺面前呢度有一支槍械。呢支槍械咧係一支電動嘅氣槍。點為之電動氣槍咧？入電嘅，有粒鋰電池或者呢啲NiMH 嘅電池啦，入咗落去，然之後咧喺裏邊嘅 mechanism 咧就會去推動由摩打推動嘅氣泵粒子彈出嚟。彈夾就當然入呢度啦。當然而家我安全計我就冇入子彈嘅。OK， 呢啲就係電動槍。我俾大家聽聽啲聲音先。呢個係單發啦。呢個就係連
法。咁呢啲就係我哋所講嘅電動槍，用電嘅電咧擺邊度咧？其實我哋電咧通常咧就擺喺前面啦，或者擺喺後邊啦，係用呢啲鋰電池去推動嘅，係啦，呢啲鋰電池。咁同時其實有人誤解就係話，我啲電槍可以改到好勁喎。其實可以同大家講，如果閣下嘅槍改到咁勁的話，老實講唔會襟用，唔會耐用嘅。咁呢啲就係我哋所講嘅電槍啦，或者叫做電動氣槍啦。咁我哋而家經常性都會用呢啲去玩生存遊戲啊，或者用射擊比賽嘅。咁亦都係用頭先講緊6mm 嘅 BB 彈作為一個子彈。咁並非如傳媒所講嘅，哇！我哋支槍可以改一啲4.5mm 嘅鋼珠啊，或者改打痰罐仔啊，又或者打 CO2 啊，到底有冇可能性呢？我可以答大家冇，因為基本上佢嘅槍管嚟講已經 fix 咗係我哋電槍用嘅 standard 嘅嘢。咁所謂頭先我所講嘅，哇咩4.5mm 嘅鋼珠啊，或者係呢個痰罐仔啊嗰類型嘅嘢咧，完全唔適合呢啲氣槍所用嘅。咁經過任何改裝，我都唔覺得可以將支 gas 擺邊度，然之後打呢個4.5mm 鋼珠。其實呢啲係香港傳媒嚴重誤導我哋嘅市民，係啦。咁抹黑緊我哋呢個生存遊戲嘅界別啦。咁嗱 ，OK， 講咗咁多，呢支就係我哋所講嘅 AEG， 又或者係電動嘅氣槍。OK， 咁又介紹下另一樣嘢先。OK， 另一樣嘢，呢支就係我哋手動嘅氣槍。咁點為之手動咧？當然啦，頭先電動嘅用電啦，手動嘅當然就用手啦。OK， 點為之手動咧？我就掹一下雞，拉一下，拔，咁咧就已經開咗槍。每一次拉一下，咁咧個動力就係喺個泵筒裏邊，我哋就係拉動個泵筒，令到個泵拍扣住咗。當你上翻去，個泵拍俾個獅牙扣住咗，一撳放咗獅牙，然之後個發射組件就會向前推動佢前面嘅壓縮器，咁就射粒子彈出嚟。咁呢個就係我哋而家平時見到手動氣槍或者狙擊槍啦，最常見嘅係啲狙擊槍啦，或者有啲小朋友玩緊嘅玩具槍啦，咁都係用緊呢類型嘅原理。咁呢啲就係一啲手動嘅氣槍，咁都係啦。我哋都會入子彈啦，入子彈就係用6mm啦，或者我哋係見到有啲8mm嘅用。咁口徑唔同，因為個廠方每一個出產嘅個標準有些少唔同啦。咁但係共通之處都係用緊我哋而家講緊頭先講緊6mm或者8mm嘅 BB 彈。咁呢啲咧就係手動嘅氣槍啦。最常見，亦都我哋成日見到手槍啦。手槍都係用緊我哋6mm或者8mm嘅子彈，用氣動嘅。偶爾有啲槍係用手動嘅，即係小朋友玩緊文具鋪嗰啲，掹一下打一下嗰啲槍。咁嗰啲當然就不能相提並論啦。咁呢啲我哋而家講緊就係一個氣動嘅退膛手槍啦。喺呢度入氣，入翻我哋頭先講緊啦6mm嘅 BB 彈。咁6mm嘅 BB 彈或者8mm嘅 BB 彈入咗落去之後咧，插翻落去上膛，咁我就打得㗎啦。咁就打出一啲6mm入咗落去嘅8mm嘅 BB 彈啦。咁亦都有頭先見到有啲退膛嘅動作啦。咁又有少少似我哋而家常見嘅真槍嘅結構類似，咁就都會有啲仿真嘅動作出現。咁呢個就係氣動嘅手槍。OK， 再嚟。咦 ，Andy 係咪同頭先嗰支一樣咧？其實差唔多啦。咁呢支就係一支氣動嘅，我哋俗稱氣動退膛槍 GBB。咁就
你見到呢啲位係可動嘅，可作動嘅。OK， 入氣就喺度入啦，亦都係入6mm 嘅 BB 彈啦，通常都入6mm BB 彈啦。咁入氣就喺呢度入啦，呢隻係彈夾，係啦。咁氣動嘅，顧名思義，氣同子彈就入咗喺呢度啦。咁都係6mm BB 彈啦，通常我哋都會用。點樣動作嘅咧？拉下上一堂 ，OK， 係咪啊？好像真嘅，睇睇，係啦，呢個就係我哋嘅所謂 GBB 氣動步槍。OK，save 咗先。OK， 解構咗我哋而家時下現有嘅槍之外，咁另外我哋仲有一啲所謂我哋常見氣槍狂徒用嗰啲槍，就係、一啲外國製造或者係台灣製造一啲打 CO2 又或者手動壓力嘅槍。咁呢啲槍咧就係有個共通之處，就係打一啲金屬嘅彈。金屬嘅彈咧就係、譬如有啲係我哋俗稱叫痰罐仔啦，亦都係有啲4.5mm 嘅鋼珠，或者有啲更加大嘅成個手指公手指頭咁大粒嘅子彈，金屬子彈圓彈。咁其實呢啲一般嚟講喺外國係攞嚟for一啲打獵用途，又或者我哋而家常見會喺南華會嗰啲就係一啲奧運比賽競技嘅氣步槍或者氣手槍嗰類型嘅槍械。咁當然啦，而家講緊我哋頭先講緊我哋香港競技用嘅槍就已經超過咗法定嘅2啦，因為佢哋用 CO2 動力啦，同埋佢哋打個 range 會好長啦。咁所以一般佢哋嘅焦耳數同我哋而家平時玩緊嘅絕對唔同。第一件事，第二件事就係佢哋嘅槍唔可以帶出佢哋槍會嘅，咁所以佢哋有佢哋嘅槍牌啦。咁佢哋只可以喺裏邊係啦，喺個 range 裏邊玩嘅啫。咁同我哋而家一般頭先我手持上面所有嘅槍械會有些少唔同嘅。咁當然啦，人哋外國用嚟打獵打死一隻鹿仔嘅，咁你話佢個威力有幾大咧？咁所以氣槍狂徒佢哋所用嘅槍械通常都係呢啲。至於點解會有呢啲槍喺我哋嘅市面上發現咧？其實 suppose 咧，我哋而家市面上可以買到嘅類似頭先我所講嘅槍械咧，其實都有好多喺市面上可以買到。咁點解佢哋會可以打得咁大威力咧？喂，我喺鋪頭買應該唔會有咁大威力嘅喎。咁通常佢哋擺出嚟嘅、擺度賣嘅、俾你買到嘅，都唔會係超過法定嘅2焦耳啦。當然，但係如果喺我哋有啲朋友仔唔生性嘅，走去非法改裝，將佢個威力變回原本嘅出廠時嘅情況咧，咁就真係好恐怖嘅威力。咁我哋喺網上面 search 到有啲圖片咧，直情佢哋 for hunting 嘅 purpose 咧，就係打死一啲兔仔鹿仔嗰方面嘅嘢。咁亦都曾經聽過啦嚇，有啲可以打穿車門嘅。咁變咗嚟講，呢類型嘅絕對同我哋喺香港嘅 war game 界，甚至我哋嘅射擊比賽界，完全係冇關聯嘅。係啦，咁希望其他朋友唔好對呢方面有任何嘅誤解。